提升咧蘋果肌咧，其實對一個面部，你覺得佢後唔後生，或者你覺得佢開始咧有一個老態咧，譬如話你有時睇一個明星，佢10年前好後生，10年後咧你點解覺得佢咧好似好老咁？一嚟係個塊面搣晒啦，冇晒嗰啲膠原啦。咁二嚟咧就係佢個蘋果肌可能本身喺呢度，你一睇佢咧10年後嗰個相對比翻咧，佢由呢度跌咗落嚟呢一度，咁咧成個樣咧係好疲倦、好衰老，咁睇落去可能你只係40歲嘅啫，但係人哋已經係覺得你咧係50幾歲噶啦。咁好多人咧蘋果肌呢樣嘢咧，我哋點樣去提升翻咧？咁可能咧係對淡紋啦，或者係收緊咧，你反而咧出去做醫美可能都做得。但係如果你話提升蘋果肌咧，咁呢一件事咧，可能真係出去做好多醫美啊、做肌或者你打一啲針啊，咁你都未必係有效果嘅，反而可能係會越嚟越塊面會越嚟越膠啦、硬啦、冇咗表情啦。咁你更加如果俾人哋睇到你，咦你係咪好似出去搞咗啲嘢，點解咁硬嘅？咁就會好尷尬啦。咁當我哋其實咁我哋 Bay Beauty 咧，我哋本身就都好偏向係改善爛面呢一個topic 嘅。咁但係慢慢咧，我哋就開始咧都覺得爛面嗰方面嘅產品咧，我哋都足夠都多㗎啦嚇，可以照顧到不同類型嘅皮膚膚質去用嘅。咁但係相對嚟講咧，抗老咧，我哋都開始係想揾到一啲好高質素嘅產品。咁但係咧，有時有啲客人咧，佢可能會覺得咁難嘅一個問題，提升蘋果肌要做到 HIFU 提升嘅效果，唔係要去做肌嘅咩？搽嘢會得嘅咩？或者我去買一個 HIFU 家用機去做，我屋企可能有啲客話去買3部機咁樣，但係問題係你用唔用咧？你買完翻嚟之後，咁同埋係咪真係有效果咧？呢啲機始終你嘅髮素唔同出邊，咁出邊咁深層去爆破你嘅皮膚都唔得嘅時候，咁你嗰啲家用機可能係一個好短暫、好輕微俾你覺得係有少少提升，但係你會唔會每日做咧？你可能係唔會嘅，因為呢啲咧我都係試過晒㗎啦，即係我會喺出邊買過好多唔同嘅機啦嚟用啦，但係翻到嚟咧我係唔用㗎，我會擺埋一邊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去揾產品。咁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可能我睇咗20個網站，外國嗰啲有機品牌，咁我只係會睇到有一個我覺得係，咦睇佢成分啦、配方啦，有冇啲科研嘅 background 啦，喺邊度做啦？咁我哋咧就對其中有一個產品咧有興趣，咁我哋就入咗翻嚟就試啦。咁最初咧，我哋就係介紹俾一啲好有對抗老提升收緊咧好有需求嘅一班 VIP 客人。咁用完咗，我諗係2個星期度啦。咁我就逐個去問覺得點啊？有冇效果？咁咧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好開心啦，係真係幫到嘅。咁好多客咧，首先係講個質地先，咁就係個質地係 lotion 質地啦，好吸收啦，唔甩。即係譬如我哋有一班客係本身咧皮膚係好易敏感、生瘡又暗粒，咁都好易咧瀨嘢嘅，好驚嘅。咁但係呢支產品咧係絕對係冇呢個問題。咁我都好surprise 咦好易敏感嘅皮膚都得喎，咁就掂啦，係啦。咁咧佢哋都話其實有10，我問10個有9個半啦，係啦，唔可以話10個有10個啦，都係咧話係皮膚好咗，毛孔細緻、淡紋。呢一個蘋果肌咧提升咗 firming 咗，改善咗膚質，同埋咧虎紋係啦，呢一個虎紋咧係話係有一個係話係消失咗，係啦消失咗。咁如果你想睇一啲好評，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呢一支產品，咁你可以我會擺翻啲好評喺個片尾啦，或者喺個留言區下邊，你哋可以 click 翻嚟睇啦。咁其實支產品咧就係佢啦，嚟自西班牙嘅宇宙無重力次方。咁呢個名咧都係覺得好貼切啦，即係抵抗呢一個地心吸力啦，咁就升翻上去啦，唔好再下垂控制呢件事，加以再去改善呢個問題。本身其實係右邊冇乜嘅，左邊嚴重啲嘅，左邊即係明顯咯，但係而家搽咗之後就左右都，因為我多數都係搽右邊咯，咁而家就唔覺咯。咁佢咧係一個晚間嘅精華嚟嘅，咁你每晚咧2泵咁就得㗎啦。你做一做提拉咁樣啲動作咁樣撥上去搽啦，好簡單。譬如話你已經有一套護膚品。咁咧，你想話我再加佢得唔得㗎？係絕對可以嘅。你加埋佢唔會做成任何嘅負擔嘅。夜晚你可能係精華油之前2泵，或者你晚霜之前2泵咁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就搞掂。咁最快咧，其實係2個星期啦，咁就已經係有效果出到嚟㗎啦。咁但係嗱，如果你個皮膚係好甩到咧削晒，你真係要俾時間去幫你積骨膠原。佢最出色咧，我都係一開頭已經有講啦，係提升，係 HIFU，佢可以代替 HIFU 療程啦。第一次買嘢嘅客人咧。佢出邊試過晒㗎啦，一線啊，咩2線韓國嗰啲咩牌子咧，佢哋試過晒㗎啦，覺得冇效果。咁嗱，其實咧講真，天然有機真係高質素嘅牌子，你一定要睇佢嘅價錢。
賣得咁貴咧，一定有原因嘅。我哋入產品咧，唔會話2000幾就覺得佢一定得，我哋係睇佢嗰個配方成分。如果咧嗰啲成分咧好簡單，即係譬如話咩透明質酸、金盞花，咁已經賣到2000幾，我哋係唔會試貨，唔會入貨，冇興趣嘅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我哋已經係幫你去篩選咗、篩走咗好多嘅雜牌㗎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價錢咧，其實係調翻轉頭係幫你慳咗一大筆醫美嘅使費，係啦。因為其實我哋成日都會同客人講，有機嘅產品咧係有活性。活性咧係可以撻着你個皮膚咧，自己去再生骨膠原，去修復自我修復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因為如果你過分咧依賴咧整容啊、醫美啊、打針啊，你久而久之咧，你一嚟你膠啦塊面啦，冇表情啦；二嚟咧你個皮膚咧係唔識得自己生產骨膠原，因為佢咧你越打得多，佢就越有抗術性，你咪越打越勁咯。即係好似你類固醇咁，你越搽你就越無效，你就越搽得再勁啲嘅類固醇。咁你咧變相其實醫美一樣。你依賴咗醫美咧，其實你久而久之咧，你個皮膚咧唔識得自己生骨膠原，甚至乎咧好多客係乜嘢？皮膚越嚟越差個質素，唔吸收啦，易敏感啦，乾啦，暗粒啦，暗粒又發炎又變石頭瘡啦，係跌入咗個輪迴裏邊，即係明明佢係想去做收緊淡紋、淡斑，但係咧調翻轉頭咧，佢會係再使第3、第4嚿錢咧去睇皮膚科，係啦，就搞自己個膚質搞差晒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有一班客人咧係佢可能使咗一嚿錢去做醫美，咁佢冇其他使費多餘嘅錢咧，budget咧去再買一套靚仔高質素嘅護膚品啦。咁變相呢樣嘢係好有問題嘅。咁咧，因為其實你做機咧，你係更加要比正常皮膚咧更加要識得有效護膚。我哋講緊唔係有護膚，係有效護膚。咁呢樣嘢咧，你唔可以慳嘅喎。你喺護膚嗰度嗱，調翻轉，如果你護膚嗰度做得好，你反而係慳咗一嚿錢，唔使做醫美。咁呢條數其實好易計嘅啫喎。咁嗱，所以咧呢一支產品西班牙出嘅30 ml， 晚上用2泵嘅啫，可以用3至4個月，2310蚊呢個價錢咧，係保障咗你啲乜嘢啊？唔會整爛你個屏障啦，唔會令到你個皮膚咧越嚟越缺水，鎖唔到水，變咗易敏肌、暗粒、爆瘡。調翻轉頭係做到你一開頭嘅初衷，就係想做咩啊？提升蘋果肌、V 面、收毛孔、改善膚質、淡苦紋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咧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嘅皮膚啦，都唔係話差啦，係嘛？咁其實我自己咧都就嚟將近邁入40歲噶啦，係啦，我就嚟40歲噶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咧都係靠搽我哋自己嘅一套有機嘅護膚品，係啦。咁宇宙無重力次方咧呢一支產品咧，我自己都已經係試貨試咗1年，咁我先至入嘅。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咧將呢件產品真係帶俾大家，一嚟可以係消除咗大家喺護膚上面嘅煩惱啦，使咗好多錢又要出街，又要嘥1、2個鐘瞓喺度俾人哋整，但係整完得涉及咁都仲有嘢講喎，你唔得咁你就會開始迷失㗎啦喺呢一方面。咁同埋咧，加上咧有機產品咧，佢真係有一個承諾就係咩啊？冇藥性啦，冇激素，冇類固醇，冇化學防腐劑，同埋咧宇宙無重力次方咧係可以抗斑嘅。咁如果咧你係有易敏感，有易生暗粒、缺水，又有色素問題，又苦紋、額頭紋、魚尾紋，你真係信我試一支宇宙無重力次方，佢眼都搽得嘅，佢眼底嘅都係佢係可以面眼精華二合一嘅。OK 係啦，咁呢一個宇宙無重力次方咧，希望可以帶到俾大家面前，不妨大家真係買支翻去試試啊！